九龍半島咧有一個豪宅區叫加多利山，呢個簡直係九龍嘅城市綠洲，全部都係獨立屋同埋低密度住宅。你睇下個環境，個大露台入嚟，我有1800幾尺嘅屋。咁今次咧個裝修基本唔錯嘅，咁仲有一個好靚嘅廚房，你入去睇下。廚房當然係會有我哋嘅工人房，同埋一個好齊全、所有高級設備嘅廚房。今次呢個屋苑喺加多利山裏邊係仲唯一可以買賣嘅物業嚟㗎啦，因為成個加多利山都係俾中電加道理家族持有，你唔會再有機會買到其他物業㗎啦，所以呢個屋苑自住投資收藏都非常有價值。有個冇走廊㗎3房，咁啊呢度客廁啦，咁跟住咧我哋3房裏邊咧有2個套房，咁當然另外一個套房咧都唔細嘅。咁我哋重點就係咩咧？都係有個主人套房啦。咁主人套房我成日都講，一定有一個主人套廁嘅。咁靚嘅廚房有隻門喎，去邊㗎？出翻去個 lift 度㗎。點解？因為好多嘅豪宅咧都會有一個俾工人出入嘅門口㗎。